好，咁今日咧就我今次係我第二次嘅演講啦。咁其實冇乜準備嘅，所以就即係想 share 嘅。咁今日嘅題目就係人生不是看別人怎樣表演，而是活出自己的版本。咁開始之前咧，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諗下，而家你嘅人生係咪你自己想做嘅版本，定係要活喺別人嘅 expectation 裏邊呢？大家諗下。係 OK。好咁今日咁我想 share 翻我自己嘅見解先啦。OK 我好 OK 係啦。咁其實就係因為講翻我少少嘅故仔先啦。咁其實我本身都係一個即係公屋出身啦。咁屋企唔算有錢啦。咁細細個都係雖然唔係話缺啲乜，但係都係要為錢而奔波啦。咁所以細細個已經有個 concept 話努力讀書，跟住之後讀好啲書，咁啊揾份好工，讀大學跟住出嚟做嘢。咁我第一份工我好記得，其實係做 programmer 啦。咁算 OK 啦。咁跟住之後咁但係其實做落去，發現到哇，其他同輩嘅同學仔，哇原來做 sales 揾到多啲錢喎。咁跟住咁啊諗住繼續要賺多啲錢，咁所以就去轉咗行做 sales 啦。咁跟住之後都係不停咁努力去做嘢啦。跟住之後轉唔同公司啊、升職啊、加薪啊，咁其實每一日都係不停咁樣去努力去揾錢。咁跟住之後賺咗錢之後，咁好好彩啦，咁啊娶咗個老婆啦，跟住有層樓啦，咁有架車啦，咁 OK 啦，係啦，好好彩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其實就諗下啦，去到今時今日，即係呢個咁嘅 stage，其實係咪就係一般人可能係一般？我覺得我今日嘅人生嘅軌跡，其實係咪真係我自己想嘅呢？定係其實只係喺大眾一般人覺得讀書賺錢買車買樓結婚生仔係咪就係咁嘅呢？咁因為佢啱啱咧，其實近排我就上咗一個人生嘅課堂，咁就另外有啲唔同嘅反思啦。咁其實佢就教咗一個 topic，就叫我哋如何去同自己傾偈。唔知在座嘅咁多位有冇試過每一日有冇啲時間靜靜地同自己去傾偈嘅咧？可能少啲啦，係啦，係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其實係有啲時間要去自己去諗翻下，每一日營營役役，其實你得到咁多，其實係咪真係你成日想得到？因為其實當我嘅人生越嚟越上嘅時候啦，咁好似相對好似別人所講都有少少覺得唔錯啦咁樣。咁但係其實當你得到越多嘅時候，你會發覺你會越嚟越，即係我會有少少係驚咯，驚咩啊？總之係啦，哇，已經唔錯㗎，大家都係可能有個感覺啦。係，當你越嚟越多擁有越嚟越多嘢嘅時候，你就會擔心失去啲咩？失去可能你個職位啦，失去錢啦，失去健康啦，係啦。咁所以經過嗰個 NLP 嗰個 training 之後呢，咁我個時間喺度諗翻，喺度回想翻，同自己傾偈，究竟而家我得到嘅嘢，或者擁有嘅嘢，或者咁驚，其實係咪我自己想要嘅生活咯？定係真係只不過係大家一路社會上面一個共識咯。咁跟住，所以我令我諗翻起，其實我都要對翻自己好啲咯。係啦，咁直至到近排同阿 Paul 傾開啦，就發覺其實所有嘢最緊要都好啦。其實你身邊所愛嘅人啦，或者所擁有嘅嘢啦，其實最緊要係健康。當你冇健康嘅時候呢，其實就乜都多餘啦。咁所以大家可能喺咁嘅生活咁大壓力嘅時候，都要照顧翻好自己咯。係啦。咁同埋真係有其他我自己嘅唔知傷口定傷疤啦。咁唔好彩就發覺原來我嘅血壓係比較高嘅。咁因為有個經歷就係我都唔算，即係我哋唔算又唔係都唔算後生啦，又都唔算太過咩啦。但係近排我有一個中學同學去咗外國㗎，就係因為要不停賺錢，生活壓力大，跟住之後有一日佢發覺自己血壓高。咁其實佢都冇所謂啦，咁好似仲後生啊，唔緊驚啦。咁直至到前排，因為原來血壓高係會引起好多疾病，佢個心個血管撕裂，救唔翻走咗。咁呢個就係俾我更加大嘅一個感觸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只係想講健康真係好重要嘅，唔好因為別人你想你做嘅嘢而你去做咯。咁所以如果血壓高嘅話呢，其實我哋阿夸斯咧有個紅心安嘅產品咧，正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如果大家想知道點解嘅話咧，可以之後可以再同我去傾傾。
多謝各位。